平時好多朋友仔咧就喺度疑問豬嘅身上打疫咩苗喺邊個部位？今日姨妹揭曉俾大家知，係咪好多朋友仔嘅誤區就放喺呢度，就以為豬打疫咩苗咧就喺前甲梅頭呢個第一兜呢個部位？嗱，其實咧豬真正打疫咩苗咧，佢就喺呢個部位生長嚟嘅。嗱，喺豬頸肉呢個部位嚟嘅嚇。嗱，呢個部位咧先至係打疫咩苗呢個部位嚟嘅。嗱，平時好多朋友仔好驚話唔敢食梅頭雪花咧，但係錯咗啦。嗱，真正打疫苗嘅部位咧就喺呢個豬頸肉，而且淋巴係最多嘅。嗱，咪是點解姨妹平時建議大家少食豬頸肉嘅原因咧，就喺呢度嚟嘅。嗱，見唔見呢度即係淋巴嚟嘅？打疫咩苗咧？佢喺呢邊後邊呢度咁樣打落去嘅。嗱，所以大家個誤區記得唔好搞錯啦。好多朋友仔咧個誤區就以為打疫苗喺呢個梅頭雪花咧，其實咧你哋錯咗。嗱，所以今日姨妹糾正咗大家嘅睇法，真正打疫苗嘅部位咧就係豬頸肉呢個部位，淋巴係生長最多嘅呢個部位啦。你哋怕唔記得朋友仔記得要點讚收藏啦！